即係凹陷呢個位置，凹陷嘅位置。咁呢隻填充劑咧就係美國食物及藥物管理局 FDA 認可嘅一個牌子嚟嘅，亦都係香港政府衞生署註冊咗嘅牌子，係啦。咁咧就當然即係市面上都有第二啲牌子嘅嚇，不過即係作為一個即係示範嘅目的咧，咁我哋就即係 random 嚟揀呢隻嚟幫你做，好唔好啊？係啦。咁咧就好咁我哋可以望一望阿小姐嗰個面型先，係啦嚇。咁咧就如果你見到個面型嚟講咧，佢就呢個位置雲精比較凹陷啲嘅，係啦嚇。而佢呢個淚溝比較深啲嘅，虎紋比較深少少。當然，如果你話呢啲都打多少少嘅，咁都成塊面型望落去咧，就即係冇咁骨感冇咁重，就即係好睇啲啦嚇。咁你知我哋即係醫學美容呢樣嘢嚇，如果你又唔肥又唔瘦嘅，咁啊 perfect 啦，係咪？但係呢個世事就係咁嘅，啲唔係太肥人都係太瘦嘅啊。咁如果馬小姐呢個面型咧，就應該會俾少少填充劑喺一啲即係雲精啊，或者虎紋啊，或者係眼套呢啲位置咧，望落去嗰個人就會精神啲，係啦。咁同埋都有啲 uplifting， 即係有啲提升嘅效果嚇。因為當個人年紀大咗嘅時候咧，即係啲皮啊、肌肉會鬆弛開始係啦嚇。咁如果我哋打少少落去咧，咁當然好似氣球吹脹咗咁啫嚇。咁其實都有一個好簡單原理，就係令到佢可以即係提升啲啦，嗰個面型就嚇。咁都有一個改善嘅效果係啦。嗱咁咧就我哋有一個簡單嘅同意書要俾你簽一簽係啦。今日咧，我哋示範一個即係填充劑注射嘅一個程序。咁咧就我哋咧今次就選擇用呢個啦嚇。咁當然咧，填充劑好多選擇嘅，唔係得一個牌子係啦嚇。咁不過我哋 random 就會揀呢個啦嚇。當然我哋香港一定規定嘅，第一唔好買水貨啦嚇，用正貨啦。第二 make sure 嗰隻嘢真係喺香港有註冊。FDA 美國食品及藥物管理局咧需要係即係認可嘅，咁先至可以打落人塊面啦。因為填充劑喺香港，唔好話香港啦，喺世界各地都有好多個牌子嘅，有啲係根本上係啲贈品質好參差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真要揀一個咧，就係即係你起碼 FDA 要認可，香港政府衞生署註冊嘅，咁你先至好去用。咁因為你始終要打落啲皮膚裏邊、啲肉裏邊嚇。咁當然需要再消毒、再麻醉啦。咁咧就大家可以睇支針啦。咁每一支針咧都有個 label 嘅，你 keep 翻佢啦。我哋用正牌正裝佢，有咩事幹，梗係可以查翻啊嘛，係咪先嚇？就係 label 有晒批次 number 啊、批次編號啊、幾時過期啊、有效日期啊，咁一定要 make sure 啊，要呢啲要知道，即係搞清楚啊。咁就因為都好多支數啊，咁所以每一支都有一個 label， 我哋全部搣低晒咧，唔好攋手劈咗佢，全部 keep 住，咁嘅事幹可以跟進翻嚇。咁亦都係保障病人啦，同埋保障翻醫生嘅呢啲程序啊。咁要拍開個蓋，套個導管入去。咁我哋唔用針打，啱講過，驚住篤到眼附近嗰啲血管啊，係啦嚇。咁導管好長嘅，咁長嘅嚇。不過咧，因為唔尖嘅，唔知鬆唔鬆到睇，唔尖嘅，所以變咗佢就唔會話即係篤到啲神經或者血管，都非常之安全嘅呢個呢種做法。
咁我先就打雲精先啦嚇，雲精咧喺馬小呢度咧就係一個比較緊要嘅位置，因為佢就比較凹陷嗰個位。咁我先打呢邊先啦。好，嗱，馬小姐轉轉啊，係啦嚇。好，你喺呢個位置落針，咁打落去即刻脹㗎啦嚇，就唔係啲冇乜神奇嘅，即係唔係話啲咩古怪神奇嘅道理嚟嘅。好嗱，咁我哋都 make sure 啦，嗱，因為我哋落呢度，就算用導管，我都 make sure 裏邊嚇唔會有咩神動脈，尤其是嚇血管啊咁走過，摸摸穩陣啲，因為個個人都唔同嘅，有陣時如果佢真係行歪咗嘅，我哋吉落去咁啊大鑊啦，係咪？咁咧就係啊，清唔清楚啊？呢個係即係我哋頭先即係打之前嗰個情況啦嚇。咁大家會見到佢個雲精比較凹嘅，嗱，因為咧佢嗰個顴骨就比較突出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你變咗形成咗咧呢個位置咧就凹落去，呢個位置凹落去嚇。咁啊加上呢度有啲淚溝啦，有呢個虎紋即係鼻唇溝啦。咁望落去咧就比較攰嘅樣啊！即係當然即係就算唔係話年紀定咩事咯，好多人都覺得即係呢種咁樣嘅情況係比較攰少少嘅。咁所以咧就需要打啲透明質酸咧，就整翻脹佢。咁之前我都講過，透明質酸其實需要係一個即係要係香港政府要註冊咗㗎啦，要美國食物及藥物管理局認可㗎啦。咁先至好用係啦嚇。咁香港好多隻嘅，都冇話邊隻好過邊隻嚇。咁不過就今次我哋示範咧就呢隻啦，係啦嚇。咁咧就打翻脹嗰個呢個太陽穴啦，係啦太陽穴啦。打翻脹少少呢個虎紋啦，係啦嚇，淚溝啊啲咁樣嚇。咁望落去就會精神啲，係啦嚇。好，咁咧就。而家可以大家望一望打完之後嗰個情況啦，係啦，呢個係啦，咁咧呢位小姐打完之後嘅情況就係咁樣啦嚇，就虎紋淚溝呢啲都有改善嘅啦嚇，呢邊都係啦嚇。OK，咁呢個就係我哋係啦，之前同埋之後係啦嚇，咁大家都會見到就係嗰個雲精先飽滿咗啲先啦，係啦嚇。淚溝咁就淚溝都有改善啦嚇，淚溝有改善啦，即係個坑冇咗㗎啦，眼下面個坑個虎紋唔係打好多啊，咁啊應該打多啲會好啲啦，咁啊虎紋仲有一個改善嘅空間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即係之前就之後啦嚇，咁就都冇化妝係啦嚇 ，OK 係啦嚇。Hello 各位好，咁咧就今日好多謝阿馬小姐翻嚟，即係俾我哋覆診，即係睇，即係打完呢個透明質酸嗰個情況如何咧？係啦嚇，咁咧嗱，咁都睇翻係啦嚇，咁啊之前係啦嚇，係啦，之前之後係啦嚇，咁都靚好多嘅啦，其實就咁就即係啲坑位都全部有改善嘅啦，係啦嚇，咁我哋睇睇係啦嚇，嗰啲坑位係啦嚇，咁咧就。之前咧就有呢個雲精啦，係啦，咁轉下係，轉咗係雲精呢度就已經豐滿咗，
好呢個淚溝係啦，淚溝都有改善係啦。咁啊，同埋虎紋啦，係啦，點轉啊？好嗱，呢度就係呢度咧就係頭強精咧漲翻，咁你見到呢度好清楚係啲虎紋同埋個淚溝都有改善，係啦。好轉轉先，咁就係比起之前啦嚇，就好多㗎啦，係啦，之前啊，咁因為之前咧就比較比較深啊，嗰個即係嗰個淚溝啊、雲精啊呢啲比較深，咁所以望落去咧就比較攰啲。咁而家成日望落去就精神啲，係啦，好係啦。